生日快樂，郎兄！今日咧就係郎兄嘅生日啦 ，Happy Birthday！呢個大壽咧叫重心大壽喎，咁啊希望咧你可以福如東海啦，壽比南山啦。咁喺呢一個 video 裏面咧，大家會見到咧夏美園同魏炳郎咧一啲以前嘅樣貌啦，好耐之前嘅我哋做中文歌集啲樣啦。除咗我哋之外咧，陸續都會有好多大家嘅偶像出現。嗱，呢一張相咧就係當年我哋做節目中文歌集郎嗰陣時留晒鬍鬚啊，同阿陳百強 Danny Chan 上嚟我哋嘅節目咧傾偈。其實佢嚟過我哋節目幾次噶啦嚇，我哋都係談笑風生嘅。另外呢一張咧，亦都係阿郎有鬍鬚啊，咁啊當年咧同阿譚校長譚詠麟咁啊嚟我哋嘅節目嗰陣時，夏美園都係長頭髮。嗱，呢一張咧就係咪咪阿郎同埋 Anita 梅艷芳，亦都喺我哋嘅直播室裏面啦。做完節目我哋影翻張合照啦。妹姐就我哋都係好好嘅朋友啊，除咗上嚟錄音之外咧，亦都平時會見面嘅。嗱，呢一張咧就係我哋中文歌集咧係一個週年紀念啊。咁啊唔知邊個諗到就係我哋着晒呢啲即係掛褂啊咁樣。嗱，另外咧呢啲咧就係我哋以前咧電台都有一個飲嘢嘅地方啦，咁就可以輕鬆咁樣做完節目可以飲杯嘢啦。嗱，呢個咧我哋係中西褂都着噶，呢個西式就有禮服，中式就着褂嚇。呢個慶祝週年紀念呢張相咧就係同一啲主持啦。嗱，我隔離下面前面中間呢個就係我咧，隔離黃海軍後面有葉漢良。咁啊，夏妙賢仲有魏炳郎啦，呢一張啊同埋周國峰啦，咁啊喺呢一個愉景灣我哋就即係郊遊嘅呢一張特別啦。咁啊，當年咧我哋即係做節目以外咧，好多時候同啲歌手咧都會共聚一堂嘅嚇。咁啊呢張就係同張學友我哋嗰時佢亦都參加完嘅呢一個歌唱比賽，贏咗之後開始進入歌壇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時會相聚啦嚇。另外呢一張相咧就係魏炳郎60歲退休嘅時候嘅呢一張相啦。咁嗰陣時就 farewell 佢啦，後面有太極嗰個字啦。而家10年後啦，而家咧就係魏炳郎嘅重心大壽啊。咁啊10年後嘅今日仍然係精神奕奕，繼續喺電台咧，亦都有佢嘅阿郎戀曲嘅。喺呢度祝阿郎咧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。繼續咧，你嘅太極咧，亦都可以繼續成傳，同埋令到更多跟你學習嘅朋友咧，大家健健康康嘅。Happy birthday Simon 魏炳郎，祝你樣樣都如意啦，同埋咧延年益壽壽比南山喺呢度咧，下面就同你即係今日咧共聚喺呢一個時刻，用呢一個 YouTube 呢個內容。希望大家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So I hope you can like and subscribe my YouTube channel, sharing my birthday celebration with Simon Ngai。この内容は私の先輩と一緒にお誕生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今日はサイモン・ガイさん70歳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好きだからお登録してください。